大家好，今日分享嘅菜式係瑤柱節瓜泡。呢次我用嘅乾瑤柱係日本北海道產嘅乾瑤柱。咁我哋揀乾瑤柱嘅時候咧，都會講3樣嘢啫，外形、香味同埋手感呢3樣嘢。咁外形最主要就係粒粒都好完整、好結實嘅，香味咧就會比較濃一啲，手感咧就一定要係乾爽嘅，即係唔會有立手嘅手感，咁就算係一啲好嘅乾瑤柱啦。同埋日本產嘅乾瑤柱，一般個色澤咧都會比較金黃色一啲，裂痕亦都冇咁密、冇咁深。咁係因為日本有一個獨有嘅烘曬技術喺度，咁所以佢嘅品質素都會好一啲嘅。我哋浸乾瑤柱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浸多幾粒，以防萬一佢散咗。同埋我哋揀乾瑤柱嘅時候咧，最好揀一啲有個枕位喺度嘅，咁就更加冇咁容易散啦。咁好多人都會將啲乾瑤柱咧就浸隔夜之後，第2日蒸翻佢幾個字嚟用嘅。咁呢一種係大家常見嘅做法啦。呢一次咧我就唔用呢一種方法嚟處理啲乾瑤柱噶啦。咁呢一次咧我用呢個方法就叫做燉煮法，其實就即係真空加熱焗啦。咁呢一個方法嘅好處就係你又唔使擺隔夜，又唔使再翻手再蒸，咁粒瑤柱已經變到軟身噶啦，慳咗好多時間同埋工序，個結果咧又唔會話差好遠嘅。我哋用燜燉壺嘅時候咧，最緊要用熱水幫佢嘅內膽 warm up 下，俾啲時間佢做熱身運動。咁我哋一陣落滾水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話削減咗我哋熱水嘅溫度啦。之後我哋先加6-7成度嘅滾水落去個壺度先，之後先再加乾瑤柱落去。咁樣做係因為驚啲乾瑤柱會撞到啲不鏽鋼咧，就會撞散啦。加完乾瑤柱之後咧，個水位就多咗少少。其實我哋成壺水大概8成滿左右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如果太過多嘅，我哋就倒翻少少。最後冚蓋嘅時候咧，我哋最緊要係睇清楚有冇閂得好個蓋，有冇漏氣。之後咧就俾多4個鐘頭佢，由得佢焗4個鐘頭就可以啦。輪到節瓜啦。節瓜我哋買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揀一啲直身同埋每個闊度都差唔多嘅嚟買啦。咁我哋做出嚟個效果咧就會平均一啲。咁去皮嘅時候咧就唔用刨皮刨嚟幫佢刨皮啦，因為刨皮刨咧比較蝕肉啊，會批走好深嘅肉走嘅。咁我哋用翻把刀仔，用個刀背咧輕輕刮就可以好輕鬆咁刮走噶啦。唔用刀背，用匙羹仔都好容易好輕鬆咁就刮得走噶啦。最緊要自己就手就得啦。切嘅時候咧，第一刀我哋就切走個定位，第2刀咧就收翻直呢條節瓜佢，因為佢呢個斜位咧就唔夠工整嘅，想佢靚啲咧就一定要切走佢出嚟，咁而留翻嚟做其他嘢啦。到第3刀呢次就真係要直切得整整齊齊啦。第3刀咧，我哋大概個厚度就切1隻手指半左右，因為我哋要切厚啲咧，先至可以一陣批個囊出嚟嘅。之後其餘嗰啲都係咁切，切到平平均均，咁就好成功噶啦。到起囊啦，起囊嘅時候咧，我哋又準備一隻尖些少嘅匙羹，因為咧用尖些少嘅匙羹咧會比較係容易起佢出嚟順一啲嘅。另外咧就加多一把細嘅刀仔啦。咁刀仔我哋揸佢嘅時候咧就好似揸鉛筆咁揸，咁啊小心啲啊。咁我哋先將個節瓜咧打個10字，之後咧就可以用隻匙羹去刮佢出嚟噶啦。如果唔夠深咧，我哋就再刮深些少，但係千祈唔好搞到個底部咧就穿窿，唔係隻乾瑤柱咧分菜嘅時候咧跌出嚟就麻煩啦。烚節瓜嘅時候咧，我哋俾少少鹽，咁啊再放埋啲節瓜落去，想個顏色靚啲咧，我哋放多幾滴油落去，再煲5分鐘。之後就順手烚多少少小棠菜，咁啊烚熟咗佢之後過翻冰水備用就可以啦。咁一陣擺盤嘅時候咧就靚仔好多啦。話咁快又過咗4個鐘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嚟睇下啲瑤柱咩環境先。而家就開始倒佢出嚟啦。咁倒佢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發現到啲乾瑤柱喺個底部度，因為發脹咗嘅關係咧，就棘住咗喺下邊嘅。咁我哋就會用對筷子輕輕撩一撩鬆佢，就可以倒到佢出嚟噶啦。
晒出嚟之後咧，就會見到有一啲光瑤柱係真係會散咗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個炆燉壺個內籠窄嘅問題咧，呢個就係佢敗筆之處咯。用呢一種方法，咁大家都可以自己選擇翻呢一個方法就會方便少少。同埋而家見到咧就可以更加明顯咁見到呢個光瑤柱個枕位啊，即係個叫背柱嗰條邊嗰個位。如果驚韌嘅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搣走埋佢，先至再讓入去呢個節瓜度。但係搣開呢一粒枕位嘅話咧，就要比較溫柔少少。如果唔係，就好容易散晒㗎啦。咁有一啲光瑤柱散咗點算咧？咁就都可以照樣去讓翻入去節瓜度嘅，不過就冇咁方便。第二個方法咧就最好啦，就係食咗佢啦。所以我哋做呢個準備嘅時候，浸多幾粒咧，咁就冇執輸啦。之後就可以夾翻起啲光瑤柱，記得留翻起晒啲光瑤柱水，咁就可以啦。而家就開始將光瑤柱讓埋入去啲節瓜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冇去除到個枕位嘅話，就好似我咁好輕鬆、好簡單、方便咁樣就可以塞到入去到個節瓜度噶啦。咁但係你搣咗個枕位咧，就冇咁順手咯，但係就會食落去韌少少。咁大家就自己選擇翻啦。咁我就會比較中意就手啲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平身啲嘅，就輕輕揾隻手壓一壓佢就可以噶啦。呢一個時候咧，大家都可以望到啲光瑤柱係好齊整。完整度極高嘅，但係你搣咗個枕位就未必做到呢個效果，所以大家都留意翻嘛。之後就包翻張保鮮紙，隔水蒸多30分鐘。咁啲光瑤柱你想佢唔腍都幾難啊！又過咗30分鐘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啲瑤柱節瓜泡全部放晒去隻靚碟度，再排翻靚佢。咁我哋隔水蒸出嚟嘅節瓜瑤柱水咧，都留翻晒佢，一陣要嚟埋芡用啦。好啦，而家就開始埋芡啦。咁我哋一埋芡嘅時候咧，就先將嗰啲瑤柱節瓜水放晒入去隻 pan 度先。之後咧喺未滾嘅時候咧，就放多少少嘅片糖落去，之後再慢慢去攪溶佢。當佢溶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就再加多少少嘅蠔油同埋胡椒粉，再攪勻佢。攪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一邊落生粉水，一邊用個鑊鏟就攪勻。咁樣做就唔會咁容易起啲粉粒出嚟噶啦。之後就可以校埋個希鍵度，大概係可以掛得上去個鑊鏟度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到最後咧，我哋加多少少嘅麻油，咁就增強佢嘅香味同埋個光亮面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最後，如果想睇更多簡易又好味嘅菜式，歡迎訂閱 Relax Channel。下集見，拜拜。